Hello， 大家好，又開始第二條片啦。係啦，好行前少少俾大家睇我哋今日身上邊嘅衫先啦。係啦，呢種窿窿衫咧，我覺得係春夏必備。春夏必備係啦，係啦，輕鬆，但係咧又好型，我覺得。我都覺得係咪好型？好靚，係嘛？襯牛仔褲啊，襯呢啲運動褲啊，都好啲好襯。咁啊入邊簡單襯翻件背心已經得啦。係啊，我呢套仲要加埋件背心嘅。係啦，阿華呢套勁靚嘅間式，我諗都唔需要多講啦。大家睇到就得㗎啦。係啊，明成㗎套要啦。係啊，成套啦嚇。係啊，嗰條褲嗰隻藍咧都係最新嘅，真係靚到不得了啦嚇。係，我都覺得好靚㗎呢隻色。同埋留意下，即係成條褲嘅比例啦我哋係即係唔需要改長短嘅嚇。係啊，係啦，即係呢個係屬於啱好嘅，真係啱啱好嘅。呢個係屬於我哋叫中版嘅，係啦，中長度嘅。你睇下畫咗得幾靚？好靚。係啊，下面做個叉叉腳。係啊，呢個最新款有個叉叉嘅。係啦，咁就呢種藍色就呢期出咗好多款啦，因為大家都要中意淺色啦。係啦，尤其是我上個禮拜出完嗰張相之後咧，個個都話：哇，呢條褲好靚，係啊，好靚。跟住我就即刻砌翻個中版、短版出嚟，即刻有啦，今日即刻有啦，係啦，就係我呢條啦。勁靚啊！不過要訂啫。係啦，係啦，我哋襯我呢對衫咧，真係好夾嘅，真係。係啊，點解成日啲嘢都斷碼咧？就係因為其實都同大家解釋下，我哋其實係批發同埋零售係同步㗎，即係同步。我哋唔會話俾批客賣完咧，我哋先至介紹俾大家嘅。基本上有時更加早介紹添，有時係啊，同步咁，所以其實佢哋好賣啦，咁佢哋就會即刻補貨。係有時話你要有幾多，我都要晒備喺度。係因為唔怕㗎嘛，呢成季都着㗎嘛，真係唔怕，係啊。係啦，咁所以其實係咯，大家落到嚟，如果真係冇買咧，咁就稍等，係啦，試啱咗，我哋就一定會幫你訂翻嚟嘅。係啦，一定做緊嘅，全部你都做緊嘅，放心放心。係，好啦，隻都好嗱，我呢件衫啦，頭先都講過啦嚇，我入邊着咗一件黑色嘅背心，係啦，我中意佢咧，唔係好大件，係啦。貼貼地個就好似都幾顯瘦啊，係啦，襯翻條呢個直筒最新嘅直筒，因為早排出咗好多微巴型，有啲客都話我想要多條，我唔想要微巴型，咁我所以出條直筒嘅。頭先條片大家都睇到噶啦，有車線喺度嘅，好靚嘅。咁其實運動褲咧，我都想一次過咧喺度揚下俾大家睇啊，因為大家話睇相我真係睇唔明嘅，睇唔明。OK 呢條。索腳嘅索腳係啦，有好多 detail 位嘅係啊，索腳呢條有杏色同埋好似灰色啊定寶藍色係啦，呢條就係個型係闊少少嘅但係啲人着出嚟咧都好顯瘦㗎。咁呢個款咧係有寶藍色，呢個係側邊有條邊嘅，有條邊嘅。係啦，我陣都會着出嚟呢條，我陣都會着出嚟嘅。咁另外我哋有呢條啦，呢條頭先嗰條寶藍色嗰條嘅灰色啦。咁另外仲有lace 款啦，直筒㗎啦，係啦，粉藍色嗰啲都已經賣晒啦。咁另外仲有呢條我哋叫佢做啲口中意隻料叫太空棉，有灰色啦，有深灰色同埋黑色啦。呢條都好好賣嘅。係啦，總言之其實真係好多款啊！係啊，係啦，因為呢期真係呢啲褲係熱賣啊！係啊，真係中意嘅，真係建議你出嚟試。係啦，個個試完翻嚟咧，係啊，都會再買多條。係啊，係咪啊？係啊，你有換咗牛仔褲嘅？係啊，我呢條係有一條新牛仔褲轉頭介紹俾你哋睇。呢條有咩名堂咧？呢條你諗啊，我諗唔到，我都諗唔到啊，已經諗多到，又將佢加咗名堂。係，到咪多。你快啲幫佢改名堂。頭先做咗着一件黑色咧，就有呢個綠色嘅，其實係頭先我咪 show 過件粉紅色嘅，係呢個粉紅色，咁仲有呢個色嘅，係啊，呢個綠色定色，綠色，係啦。咁另外我而家裏邊個着緊嗰件背心咧，就係頭先講過俾你哋聽。好滑嗰隻背心啦，俾定啲色你哋睇先。係啦，頭先我哋 show 嗰件灰人色出嚟啦，咁我有呢個白色啦，呢個粉藍色，呢個係粉紅色，係啦，佢全部都係帶閃嘅銀閃咁樣嘅。
但係佢閃得嚟咧，嗰個閃咧係滑料嚟嘅，係因為有啲閃咧係佢會好鞋同埋好吉嘅。我哋呢個絕對唔會啊，放心，好好着。係啦，我着緊白色，係啦。咁啊件褸咁靚，咁冇理由求其着件好核突嘅，好唔靚嘅背心㗎。咁我覺得係，係咪即係要襯得起咯？我覺得係我都覺得係，係咪？係啊，咁呢件背心絕對襯得起我哋嘅衫啦，梗係啦，係嘛？哇，好靚喎！梗係啦，哇，個暗粉色靚到，個暗粉色好靚啊！好靚呢件褸就係頭先我哋介紹白色嗰件，呢件啦，白色嗰件即係呢件啦，係啦嘅暗暗粉。粉係啊，頭先俾埋藍你哋睇啦，個粉就係呢個啦，暗粉色我會揀粉紅或者白，係咪啊？係啊，我都覺得係，好靚，同埋個 lace 袖睇下個袖級幾靚，係啦，側邊有橡筋可以索翻嘅，係啦，索翻嘅，係好容易着嘅褸型，係亦都好後生，又冇領，又唔會話好累贅咁樣咯，係啦，咁條褲呢條係咩型嘅？話俾人聽。呢條係收比嘅喇叭喇叭，係啦，係啦淺色淺色，係啦，我哋係缺呢條嘅。係啦，中長度係啦，中長度收比喇叭係啦，嚇，因為好多客話要淺色，但係咧始終都係中意收比，係啦，收比可以再影得着佢再瘦啲，瘦啲係啦，嗱你睇下華著起都係啱啱好嘅，係啦係啦，啲型啊同埋長度係真係好靚，fit 晒嘅， ，fit 晒，係啊，唔使改嘅，嗯，係啦。咁裏邊呢件背心係啦，就係頭先我哋介紹嗰件慳條帶閃嗱，，真係唔貼㗎，咁樣㗎，即係唔會話搭肉㗎咁樣㗎，好好靚着啊，係啊，好真係好好着啊呢件，係啊，其實我哋阿蘇嗰啲嘢就真係好好着，好滑啊，好好着，因為我哋啲客咧真係有要求，有要求，係啊，係啊，試多件嗯，又係俾你嘅，呢件上個禮拜養出嚟，係啊，但係咧冇着出嚟，兩日已經唔係，同埋兩日已經冇晒貨，兩日已經冇貨，係啦，因為有啲客都冇機會見到，其實真係係啊冇機會見到實物。上個禮拜養出嚟啲人已經咁中意，而家即刻着埋俾大家睇下，咁呢件你扣晒樓咧，都可以當一件衫着嘅，咁亦可以好似我而家咁樣當件外褸仔咁樣，係啦都，好型。好型啊，係啊，都好型。係即係兩個着法係啦啦，咁啊今年有輕恤衫咁啦樣，咁你睇下後係面即係有晒我哋嗰種 detail 㗎嚇，即係係啊荷葉邊拼布條子拼正式嘅係啦，係啦，薄薄地輕鬆嘅，係啦哇好靚好喎！靚喎！你咁樣去旅行都已經好靚冇旅行喎，冇旅行咯，復活節去街咯，去玩咯，好好型嘅呢個造型，超靚，係啊，即係牛仔恤衫得嚟有啲女仔嘅 detail 都係我哋嘅特色啦，係啦，係嘛，都係我哋嘅特色啦，我相信係啦，咁啊都係講緊百零蚊啦，好159左右啦，係係啦，真係抵啊嘛，真係抵。係啦，好啦，抵嘅 item 好多啊，好似我身上呢件咧，呢件褸嚇，頭先養個米白色出嚟俾大家睇嘅，呢個係一個好靚好靚嘅淡藍色，車工多到不得了，接邊撳線有拉鏈袋，係啦，有橡筋，側邊係啦都係有橡筋嘅，係啦，個型同埋個色都好靚，淡藍色，一個碼嘅，呢個係一個碼嘅，一個碼，長度咁樣嘅，係啦，後面有橡筋嘅，係啦，咁啊呢啲都係啲基本嘅 item， 亦都係好襟輕嘅，好襟輕嘅。咁嗱，我入邊呢件背心咧都想介紹俾大家，講緊都係80蚊，係啦，好彈力，好彈力，我自己都成日着嘅。咁如果襯翻阿華頭先嗰件恤衫都可以啊，係啊，可喺咗入邊以啊，同埋我哋啲顏色係做得好靚嘅，啊除咗有呢個嘅米白色，即係奶白色之外咧，仲有啲好型嘅色嘅，棗紅色啊、寶藍色嗰啲嘅，咁我都覺得係夏天嘅必備嘅 item 啦，係啦。咁條褲條褲就係我頭先 show 俾大家睇藍色嗰條，係啦，藍色有條邊嗰條，上次冇着過俾大家睇，今次都想，但其實呢條都好多人選擇嘅，係啊，好多人因為佢個長度都係好適中嘅，係啦，又唔會太闊，
但係亦都唔會話好似收比微包咁樣包住個髀。係啦，呢條就唔係喇叭，係直腳，係啊，直腳係啦型咁咯。因為始終有啲客咧唔係好中意包住貼住個大髀位，係啦係啦，中意啲輕輕鬆鬆嘅。輕輕鬆鬆嘅。呢條就係輕輕鬆鬆，但係又唔會太闊。係啦，同埋呢個款係有寶藍色，係得呢個款有寶藍色嘅。係啦，寶藍色襯淡藍色，我真係覺得好靚。呢件風褸好靚。係啊，好靚嗬，係係咪啊？你件恤衫都好靚喎，係啊。哇，好靚喎！我要 show 俾人睇啊！好嗱，俾埋啲嗰件棉背心你哋睇嗰啲色係啦。頭先長着一件啦，佢着嗰個係米白色啦。咁其實佢頭先有黑色嘅，咁佢着過黑色嘅都。咁呢個係寶藍色，寶藍色。跟住呢個係一個酒紅色咁啦，酒紅色。同埋呢個嘅卡其色，咁佢個彈性咧係超級正嘅啫。超正嘅，咁好彈嘅，同埋佢隻料咧一啲都唔係削嗰啲料啊，係啊，因為有啲料咧着到咧又支肉又剩嘅，呢件絕對唔會啊，佢係圓腳咁樣嘅，圓腳，係啦，個領又唔會太低啦，係啦，個料係超棉超舒服㗎啦，超棉超舒服。阿華你講得好好啊，唔擠肉先係重。係啊，背心好彈好舒服嘅，係啊，係啦，好。咁型啊件衫！呢件頭先講過，而家着埋俾你哋睇啦，係啦。我呢件恤衫你着得好靚。係啊，係啊，好少見你着恤衫，但係有另一個感覺，好靚嘅，係咪啊？係。好型啊！好靚我都覺得。好型啊！呢件恤衫個長度好好。係啦。都係我哋做翻側邊嗰個索像位啦，嗰個隊員係啦，索呢個位啦。咁大家就唔使話攝衫攝到好撈教啦。係啊，係咪啊？係啊，有時唔中意攝㗎嘛，你哋唔中意攝晒佢啊嘛，咁輕輕短短地又，我覺得又靚。好靚喎！又型又靚。好靚咁樣，又簡單又型又靚，又顯瘦又實際，價錢又抵。係咯。乜都講晒啦嗱，冇理由唔買㗎啦應該。冇理由唔買，冇藉口唔買㗎啦應該。係啊，兩個色啊，係啦。好靚。咁係啊，真係靚。今年恤衫勁興嘅。係啦，咁我可以試下。係啦，真係可以試下。係啦。好。呢個嗱我都話啦，着出嚟咧係靚啲嘅呢個款係啦。嗱手袖咁樣樣嘅係啦，三身都有嘢睇嘅嚇，有啲雜啊咁樣嘅。呢度係棉布啦，針織棉布啦，係啦，跟住咧呢度係拼個梳織嘅袖布嘅，成件衫有嘢睇嘅嚇，係啦，咁由3個色咧已經變咗做5個色，因為呢個款咧真係批發係真係買好多佢哋係啊，係咁補貨嘅，咁呢個係個粉紅色，今年都好興粉紅色嘅喎，係啦，粉紅色，咁仲有嗰個黑啦、杏啦，同埋頭先我 show 過出嚟嗰個黃色㗎，黃色係啦，黃色係啦，暗藍色都靚嘅，都可以俾埋大家睇下。暗藍色去邊咧？太多嘢真係。係啊，真係太多嘢。杏色、暗藍色、暗灰藍都好靚。係啦，同埋最緊要係遮肚腩。係遮肚腩啊！係啊，遮肚腩嘅。係啦，好啦，嗱呢條褲咧就係我上個禮拜出相嗰條啦，個個都話我着得好靚、好瘦隻腳好長嗰條啦。係啦，呢個有個圓袋嘅，係有圓袋嘅。頭先我介紹嗰條咧係斜邊啦，呢個係個圓袋嘅。我哋呢啲係嗰種叫四面彈嘅牛仔料，係四面彈，好舒服，佢同埋係真係着到個型出嚟。一着出嚟就變瘦咗㗎。係啦，咁個褲腳咧好神奇，都係好靚嘅嚇，即係太軟咧真係做唔到嗰個效果，挺挺地。咁其實嗰個闊度咧已經係好似對鞋咁闊㗎啦，已經但係又唔覺得好累贅㗎嚇。係啦，真係好靚嚇，圓袋呢個係啦，好咁啊交俾阿華啦。好 OK。嗱頭先我着呢件恤衫就呢個色嘅嚇，你哋頭先我驚你哋唔知係呢件啊，係呢件嚟嘅，我要恤衫。咁其實背心款咧，我哋仲其實出咗好多類型啦，係咁有呢啲都係我哋嘅必備款啦。咁另外頭先橫架嗰件啦，俾埋啲色你哋睇。嗱呢個係淺灰色，呢個係紅色，係啦，又係棗紅色咁啦，酒紅色咁啦，係啊，
平衡色咁嘅。咁呢個係黑色、黑白間，係啦。咁就4個色嘅件背心，都係好輕鬆嘅。係啊，唔細件，放心大家，絕對唔細件呢啲。係啊，大部分人都會一定啱嘅呢啲。好賣啊！你呢套衫擺出嚟俾人睇啦，擺出嚟係咪啊？哇！真係好靚喎，原來係嘅，真係好靚。哇，真係好靚啊，好型好方便啊！我覺得你今期啲衫咧，真係唔同咗我哋以前嗰啲感覺，係咪啊？係啊，大家可以入手嘅啫。係啊，真係要，即係唔係以前嗰啲衫嚟嘅。係啦，要我哋都要變啊，係啦，因為而家咧大家真係即係應該係話其實咧全球嗰個時裝潮流咧都已經係真係簡單咗好多。係啊，大簡單得嚟。係啦，我哋都要有 detail 啦，質地要好啦，係啦，即係出嚟型要靚啦嚇，即係我哋唔係即係點講咧？係啊，我哋都係真係想做翻啲有質素少少嘅嘢，係啊，唔係出邊啲簡單款啦，總之係啦，咁啊呢啲一套衫都係有啲 detail 同埋啲料都係好靚，係啦，咁好似呢啲運動風咁啦，即係呢幾年都好興，所以我哋咧都加入咗好多呢啲元素。係阿華，你真係講得好啱，係啊，即係真係我哋都變咗，係啊，係咪？以前太 girly 嗰啲，太女仔女性，即係你開到 K 好多啦已經，或者你哋唔着啦已經，係啦。係咁，所以咧呢期就出翻多啲呢類型嘅衫啊！係啦，希望大家咧都睇到我哋其實真係好努力，去即係為大家去改變啦，或者去設計啲啱你哋嘅啱而家市場嘅款式。係啦，因為同埋大家都年紀又開始大啲啦，行開先，即係唔會想着嗰啲好多 lace 啊嘅嘢啦。其實我見到譬如話韓國衫、韓國啲人做 live 咧，仲係做緊一啲好雪紡衫。粉紫色雪紡衫，或者再加好多 lace 咧，其實我覺得我哋已經係 carry 唔到嗰啲。係有啲或者有太型，係啦，唔係我哋着嘅。係啦，太型又唔得。咁我哋會迎合翻大家嘅。係啦，太 lace 又唔得。我件衫真係着到好瘦喎。係咯，都話㗎啦，啲人係好瘦㗎。好靚啊！呢件黑色呢件啊。係啊，呢件啊。好靚啊！個 V 領。嗱，因為咧個 V 領啦，再加個粗邊啦，係咪啊？咁個 V 啱啱好啦，同埋呢種料佢有少少貼地，所以咧影得啲手臂咧都會瘦啲，手都瘦埋。哇，係喎，同埋唔使打底㗎，勁瘦喎。係啊，唔使打底啊？冇打底喎，冇打底。原來唔使打底㗎。係啊，大家咧其實覺得啲窿咧好似好大咁啊嘛，但係其實唔使打底原來。好着啊！呢件好靚啊。係啊，呢件咧。即係上個禮拜我冇介紹啦，但係掛喺度咧係好多係咪黑色？好多人係啦，好多人問，直接就話我要呢件。係啦。嗱，呢條係有咩東東咧話？我嘅長度嘅喇叭運動褲。因為佢話你出晒你啲長度，我哋唔使着啦，我唔使着啦嚇，係啦。咁咧我又嗱嗱聲咧就為佢，即係為阿華呢個高度啦，就做咗一條，因為其實好多都我要高度。係啦，微巴嘅運動褲，即係啱啱好㗎。係啦，啱啱好，唔使改嘅。雖然咧，我哋係即係可以幫你大家改，咁但係其實最好就係希望你哋真係盡量唔使改，即刻拎走，係即刻拎走。你睇幾瘦啊？幾瘦，同埋入邊係好舒服，啲客話着上去咧係唔想除，滑㗎。係啦，咁有個客仲好笑，佢話呢個褲咧我可以翻工着。翻完工咧，我就可以直接去做運動。係喎，有啲真係啊，係咪啊？係啊，因為呢啲褲型係翻到工噶嘛，黑色都可以啫嘛。跟住放工咧就直接去做運動。係喎，係咪？啱啊嘛，又啱。係啊，必買得啱。係啦，必買啊真係。必買啊呢套真係。好靚啊！真係想瘦就買啦，想瘦就買啦。係啦，好嗱，跟住咧就到呢套啦，呢套嗱我着呢個咧就係花灰淺花灰色。係啦，質地好好嘅面料嚇，唔係嗰種鞋濕濕嗰種有圈嗰種啊，係滑嘅嚇，亦都唔會話太削太薄。係啦，咁又有個橡筋啦，我最中意做呢個結構啊，啲客都好中意，因為可以遮喺個肚腩之餘咧，拋拋地唔使攝衫，咁個裙係收收地嘅，有啲接邊嘅 detail， 有接邊嘅。咁最緊要有袋，最緊要有袋，係啦。咁啊又型又簡單又瘦又抵着，係啦。咁啊灰色
同埋呢個頭先呢個紫紫藍藍淡天藍色，真係靚，必埋啊，都係啊，真係跌埋。呢套好靚，呢套真係。好靚喎！係啊，呢套真係好靚。係啊，你哋拆開咗又得，我覺得。係咯，拆開咗度。係咯，你拆開就襯其他嘢又得，真係好特別。褲個顏色都好靚啊！你好似唔使入去喎，睇入去換衫啦。佢望住我咪唔使得入去。望住嗰個，真係覺得我自己揀呢個色真係揀。我俾你睇下先，我呢條褲佢就頭先猛咁望住，唔使得鞋佢換衫，就係我呢個色嘅褲。頭先我哋show咗一條杏色俾你睇嘅，就係我呢條嚟嘅。咁就係呢條俾你睇，呢條係啦，呢個嘅杏色。我呢個叫咩色啊？淺開心果色啦。哦，又係開心果，OK，呢期興開心果得。係啊。我呢期就係淺嘅開心果綠，好靚。開心果綠啊！真係好開心，着完之後。今年係勁興呢個色㗎，真㗎，有做功課㗎我係啊，係啊，全球嗰啲咩大品牌都會出呢個色㗎，係咁當然有好多深深淺淺嘅通啦，係啦，係啦，咁我哋呢個色係草色中嘅，係啦，又唔係好誇張，係啦，好靚啫喎，快啲行出嚟啦，出嚟啦，你呢條褲都好靚啫，靚唔靚啊？係啊，整先，好靚啊，淡粉色，係，今年亦都係好興呢啲暗粉啊，所謂嘅叫做 powder pink， 好靚，好靚，係啦，咁啊先講話呢件先啦。我呢件衫褲呢條褲真係好夾，好㗎，有啲 lace 邊嘅好舒服嘅太空棉料嘅上衫，即係我唔叫佢做 T 恤㗎呢種，呢種係我嚟翻工㗎啦，係啦，因為佢係有好多嘢睇嘅，係啦，做個轉蝴蝶仔嘅，好精緻嘅，哇，攝落去真係瘦到咧，好瘦啊，係啦，條褲個褲型大家都睇到啦，睇得好清楚，靚㗎，好清楚啦。個色靚到黐咗線，係啊，係新到我都未出過呢啲色真係，係啊，有馬分，係啊，有馬分，細緻加大後橡筋，靚嘅 lace 腰帶，靚到不得了。即係大家真係有要求嘅話咧，真係過嚟揾我哋。係啊，即係我哋真係唔係做緊啲真係好周街有嘅嘢嚇，我哋揀色啊，各樣嘢揀布料啊，都係真係用心去做嘅，係真係用心去做。係啦，真係憑我哋真係廿幾年嘅經驗去做一啲靚嘢俾大家。係啦嚇，咁呢條褲都係二白頭啦嚇，二白頭有黑色啦。係啦，我話你咁樣着好清新。好瘦感覺，又頭先嗰啲係啦，真係好多唔同嘅 feel，好多唔同嘅感覺，但係一致嘅咧就係質地好，同埋都係希望大家着得舒服，又瘦又靚啦，係啦，係嘛，係啦，好嗱，我呢件最後講埋啦，好啦 T 恤，有個驚豬係啦，貓貓嘅，好得意嘅，係啦，係啊，簡簡單單好清新嘅。清新係啊，我配呢啲褲係超級夾嘅。係啊，哇！我呢條褲幾靚啊，我都睇唔清楚喎，係嘛？佢近視每日先。係啊，近視都睇唔到自己。靚靚唔靚？靚，瘦唔瘦啊？瘦嘅真係着得瘦。瘦係嘛？係啊。同埋個暗粉色都好靚喎。係啊 ，OK 嘅真係。同埋我覺得有少少 lace 邊喺度，咁樣。係啊。係咪？突翻少少出嚟，係啊，真係好似好女仔，同埋好似啊〜咁樣即係唔會好似一條好普通嘅褲咯，係啊，有嘢睇嘅褲。咁呢條褲咧，其實我哋有3個色嘅，都可以樣埋俾大家睇啦。嗱，呢度我已經 set 好咗㗎啦。係啦，呢個暗灰藍色，係啦，灰藍色，好靚，好靚喎，好型嘅色。我呢個暗粉色，同埋一個茶白色，呢條我都要着。係啊，要着。唔知去咗邊啦已經。係啦，下次睇相。唔係呢度，你睇相啊！我已經搜過出嚟實。係啦，茶白色。係啦，我都覺得係3個色都好靚，3個色都好靚，同埋係真係勁抵。我哋都係賣緊百零蚊啦，係百零蚊，真係百零蚊。係有碼有得試，係啦，長度唔啱，仲會幫大家改埋嚇。真係你哋先會有呢個 service。係啊，因為出面改褲你都知。係啦，起碼都30-40蚊條㗎啦，係啦。係啊。係啊，仲要俾你試晒㗎，即係放心。係啦，實際嘅喺我哋呢度買嘢。係啦，全部都係現貨啊，唔使估㗎嚇。
係啦。係啦，好，今日我哋介紹係咁多啦。係啦，係啊，大家記得，希望你睇晒兩段片睇到尾啦。係啊，跟住就出嚟試下衫啦。好啦，拜拜拜。拜。